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嚟到嘉里酒店食自助晚餐。呢間餐廳個收費就算係中價至到中下價，咁啊睇下你幾時 book 同埋喺咩平台 book 啦，因為嗰個價錢係唔一樣噶嘛。然後喺佢嘅呢一個價位裏面，佢喺好多食客心目中咧，食物嘅質素係做得比較好嘅。今日我哋係經一個 K 字頭嘅平台訂位，係一個買一送一嘅快閃優惠，成人每位425蚊。據我了解，呢間酒店長期同3個唔同嘅平台合作，好多時都會做買一送一，所以呢個優惠都唔會太難搶到，可以理解為係本身就係做呢個價位。另外要留意，酒店每3個月會轉一次自助餐嘅主題，下一轉聽聞係做意大利主題，所以第二啲日子去幫襯，食物款式就同今條片影到嘅唔會完全一樣。話晒咁耐冇食自助餐，今日一場嚟到，梗係要拆餐勁㗎啦！但係食得多又驚我健碩嘅身形走樣喎，所以今日開餐之前，我食咗呢一樣嘢，就係 Klokat 懶人鹽卡啫喱。佢有吸油海綿技術，超強吸附力喺腸道中將澱粉、油脂、糖分包住排出體外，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Klokat 內含美國專利白腎豆萃取。餐前食一條可以阻隔66% 澱粉吸收，同時促進甜食類產品代謝，減少脂肪堆積。以1000卡路里為例，食咗佢就可以阻隔到600幾卡，等於慢跑個半鐘頭。你話食自助餐放題冇咗佢點得啊？最近都有第三方檢測機構報導 ，Klokat 可以抑制升糖達到70%，更獲評級為最安全等級。Klokat 係 berries 味道，可以就咁當零食食用。嚟緊2月27號 ，Klokat 喺萬寧做緊史上最抵優惠，買3盒75折，平均一盒190蚊，只限1日㗎咋。佢嘅姊妹產品 Slim Pro 極瘦菌都做緊2件9折，下面說明欄仲有40蚊現金券。咁我記得上一次嚟就讚過呢度嘅凍波籠，就話佢嗰個品質係幾好嘅。咁但係今日咧好可惜啊，冇咗凍波籠，今日就只有蟹腳啦、麵包蟹、凍蝦，咁啊翡翠螺同埋有一個係青口。咁凍海鮮一向都係自助餐嘅戰區嚟㗎嘛，咁今日呢度嘅表現就算係中規中矩啊，唔係話太衰，但係都即係冇乜好特別標青嘅地方啊。今日呢度咧會有一個醉鴨舌，有一個醉瀨尿蝦，同埋有一個口水雞。試下個鴨舌，醉鴨舌入味，而且佢除咗酒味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佢有足夠嘅鹹味。跟住試下個口水雞。嗰個辣味係少到無可再少，呢個應該係為咗即係遷就大部分人嘅口味，即係想大人細路哥都啱食咁樣，所以做嗰個辣味做得極之淡。我頭先一度懷疑好似完全冇辣味咁嘅，然後要食好耐先發覺有少少咁樣。
咁所以而家個感覺就唔係太似口水雞嘅，嗰個雞肉都滑嘅，咁啊算係咁噶啦。跟住就試試刺身啊，係咁以每樣攞2件望一望，因為我記得我上一次嚟呢啲刺身就麻麻地嘅。咁佢哋嗰個做法都幾得意嘅喎，佢又唔係話切起晒擺喺度，然後就任你自己埋去夾嗰種。咁但係原來呢，佢都唔係即刻切嘅，佢係預先切起咗，但係就擺咗喺嗰個櫃位裡面，咁然後就師傅再攞俾你咁樣樣。嗱，今日嗰個狀況就比我預計中好好多啦，即係冇一啲太過唔新鮮或者處理不當嘅情況。咁但係佢啲貨本身就唔算話非常之好，咁啊大部分嘅魚都係比較淡，冇乜味嘅。由於我習慣喺平日同埋唔會喺啲過時過節嘅日子去食自助餐，今日嚟到嘉里嘅人流都唔算多，所以攞嘢食都好舒服，唔使排隊，亦冇出現啲嘢冇晒但唔補充嘅情況。但佢自助區嘅規劃同人手安排都幾好，貌似爆場嘅時候都唔會有太大問題。今日呢度出面本身都已經會有2款湯噶啦，一中一西。咁然後去到7點鐘就會敲鑼打鼓，就再可以有一個燉湯攞嘅。咁今日呢個湯係咩呢？嗱，撩下睇下先。咁啊，見到有雞啦，有花膠啦，咁然後我撩下撩下已經撩到散晒嘅瑤柱啦，有粒螺頭，有啲紅棗，仲有啲瘦肉咁樣啦嚇。水嗰個份量唔係好多，咁佢啲料就好多噶啦。咁個味應該就好夠嘅。跟住就到主角出場，因為呢一期係做緊一個叫做粵式風味嘅主題。咁因為呢間餐廳其實佢哋耐不久，可能大概每隔3個月就會轉一次主題。咁而家係新年前後啊嘛，咁佢哋呢一排就係做緊一個粵式風味。咁啊包括有一兜呢，就係發菜蠔豉冬菇生菜咁啦。撇除佢嗰個冬菇同蠔豉本身嗰個貨啦，咁但係其實佢係做得幾好嘅。咁如果自助餐有得咁樣任食，過年呢，其實都幾好玩噶啦。咁有一兜呢，就係嗰啲發菜炆豬手啦，豬手咁啊已經切好咗一片片，方便進食，唔係成嚿嗰啲嚟嘅。豬手我覺得佢時間爭啲。咁另外仲有一兜呢，就係嗰啲花膠鴨掌，然後啲西蘭花啦。試埋個鴨掌先講。我食鴨掌係傾向中意甩皮甩骨，即係一包個口度，連牙都未掂到，最好啲皮同啲骨已經係甩開咁樣樣，好腍好腍好入味嗰種。咁佢嗰個花膠同鴨掌都唔係嗰個狀態嘅。咁然後有2個我都係好中意噶啦，一個呢就係炸花枝丸，咁另外仲有一個係傳統懷舊菜喎，係鍋貼小棠菜。咁佢嗰個炸花枝丸同埋小棠菜嗰度就會有一個酸甜汁可以自己滗翻落去嘅。嗰個墨魚膠打得幾好啊！我細個同屋企人出街食飯就好中意嗌鍋貼小棠菜嘅。咁我次次一點呢一樣嘢，我屋企人就會串我，就會話你又扮嗌咗菜啊咁樣樣。因為鍋貼小棠菜雖然個名好似係菜咁，但係其實佢個菜係配角嚟嘅啫。因為鍋貼小棠菜嘅主角其實就唔係小棠菜，其實就係中間嗰嚿墨魚膠啊。咁頭先都食咗佢有個炸花枝丸啦，佢哋嗰個墨魚膠就打得幾好嘅。咁所以今日呢一個小棠菜都做得唔錯嘅。咁我記得我上次過嚟拍嘅時候，呢幾碟餸嗰個位，即係上次就唔係食呢幾樣嘢啦，第二啲餸嚟嘅，但係同一個位。咁嗰幾兜嘢上面其實就會有一個吊櫃嘅，咁吊櫃嗰個影就會遮咗下面嗰幾兜餸，咁所以成張台就好似黑麻麻，完全睇唔到啲餸係咩嚟咁樣樣嘅。第二就係 Grill Station 隔離有一排煲仔裝住嘅食物，上面係完全冇裝照明，我幾乎要開電筒先睇到嗰幾兜係乜啊！咁今次我一嚟到就發現佢嗰個吊櫃下面竟然裝咗燈喎，
咁就成個環境光猛晒，每一兜餸都睇得好清楚。咁當然就唔一定係同我嗰條片有關啦，但係可能係其他食客或者其他 staff 留意到呢個問題，然後提出咗，咁跟住佢就改善咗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值得鼓勵同埋好值得去表揚嘅一件事嚟嘅，因為呢個年代啊，好多時啲公司啊機構就會想解決提出問題嘅人，而唔係去解決嗰個問題。今日呢度啲牛肉唔使食啊，拍嘅時候我已經見到，覺得佢係幾靚仔。咁啊，今日呢個係燒西冷啦。咁如果係要求好高嘅朋友，可能就會想嗰嚿肉本身嗰個品質會再好啲啦。咁但係今時今日自助餐有一塊咁樣嘅燒西冷已經係好難得㗎啦。跟住試下嗰個牛肩肉配青醬，嗰個肉質呢都偏向會韌少少。咁但係佢嗰個青醬嘅調味做得好好。呢度啲甜品做得細細件，大細啱啱好，可以試多啲唔同嘅款式。特別中意佢哋幾款慕斯蛋糕，有抹茶白朱古力、紅桑子、金骨同埋香草車厘子。蛋糕上面有啲朱古力做嘅小裝飾，賣相相當精緻。外面層淋面做得夠晒薄，慕斯層質地啱啱好，輕盈唔厚實。唔同嘅口味內層呢都有花心思做層次搭配。我個人最中意金骨味，加咗少少金皮，味道好清新。佢哋個 tiramisu 我都中意，mascarpone質地順滑，除咗滲朱古力粉喺面頭之外，仲加咗好薄嘅朱古力片，令到朱古力味道更加立體，口感更豐富。其實每一間自助餐都會有佢自己嘅強項同埋弱項，咁啊主要睇下第一就係佢哋嗰個酒店走啲咩路線咩風格咁啦。第二就係睇下佢哋嗰個大廚到底係擅長做咩菜式或者係咩國籍嘅廚師，咁佢就會比較即係集中火力主攻某啲嘢多啲嘅。咁以我所知，大灣咖啡廳喺過往幾年都有好多廚師係出入咁樣嘅，咁呢個喺飲食業嚟講都係好正常啦。咁而家嚟講，特別係以今日佢哋而家係做緊一個即係粵菜為主題嘅buffet嚟計呢，咁我就覺得佢哋真係似乎喺中菜，特別係粵菜方面係出色啲嘅。今日就講到呢度，記得訂閱就打表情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